出席王滬寧主席就常委會工作向全體會員嘅報告，我有幸咧係聆聽。王主席係言簡意賅，回顧2024前瞻2025，精準到位，響美西方全方位無情無理無法嘅圍堵、單邊主義囂張、世界經濟下行、硝煙戰爭處處、風起雲湧之際，中國係全民拼搏、自立自強，實踐好似荀子所講嘅路雖遠，行則將至；事雖難，做則必成。漫漫長路必見曙光。度過2024年，就迎嚟2025年，深度探索橫空出現。習主席又接見科技創意嘅民企，注入咗極大嘅發展動能。哪吒動畫電影票房嘅收入係創咗動畫世界嘅第一位。我哋國家係堅持平等、世界生命共同體嘅國家，對美西方長期獨霸嘅局面，我哋係以文明嘅、創新嘅、刻苦嘅力量，係再建造東方、中東同埋非洲合構嘅南方世界觀。長期互動並由此而建構咗利己利人嘅係貨真價實嘅普世價值。無疑中國已經處於引領者嘅地位。呢個係新中國成立之後，執政嘅共產黨係堅持以民為本、為民謀福祉嘅帶領，全民砥礪嘅一個結果。從呢個發展嘅軌跡嚟睇，王滬寧主席強調政協過去同埋未來。各個委員呢係要深刻咁領悟2個確立、4個意識、4個自信，以及2個嘅維護，係全民以及政協傳承同埋創新嘅基點。喺呢個基點上，習主席多番咁強調一國兩制係好嘅制度，係沒有任何理由改變。呢個係港人生活最大嘅、最有力嘅依靠。一句到底，呢個就係港人之福。港人當連港區政協委員喺裏邊嘅，必須要真知俗知。一國兩制進入第28個年頭噶啦，響政治、經濟、社會同埋教育各嘅領域上邊，我認為，我哋難得係走到現場嘅全國政協委員嚟講，響各擅勝場嘅崗位上，我哋要發揮局中人、實幹家嘅進取精神，亦都要擔當住顧大局同埋引領者嘅責任，係全力咁支持特區政府各方面嘅施政，係謀人民嘅最大幸福。最後要指出嘅係2025年係國家14.5規劃嘅收官之年，而香港嘅回顧又係要點樣呢？15.5規劃，香港又要有點樣嘅承擔呢？而響4個自信裏邊，文化自信係港人同內地咧係具備咗最大嘅互動嘅對接嘅時間同埋空間。究竟中外國際藝術文化交流中心要優化、深化嘅檢視，又應該係點呢？我哋話文史哲嘅人文學科嘅價值提煉，顯然係十分重要。呢個係人文精神。呢個亦都係習主席常常公開提出嘅。呢個係中華民族嘅根同埋魂。